好，翻咗個2122年嘅 Land Rover Discovery Sport P2000版，呢個車200匹。咦，咁可能唔係好熟車嘅讀者會問點解係2122啊咁樣？你21就21啦，22就22啦咁其實呢啲呢都係代理車嚟嘅。咁呢就可能新車嘅時間呢就第一個生產嘅 production。咁21年生產完成出廠，咁你生產完成咗之後，你要運過嚟香港先賣得㗎。咁佢呢就2022年呢先至到港登記出牌，就咁嘅意思啦。好，咁睇翻架車啦。嗱，呢架呢就有20寸拎，咁原裝呢就有天幕頂。呢架呢就比較新款一啲啦。嗱，舊款呢我都有一架啦，舊款就咁樣嘅。有興趣嘅讀者都可以問下我。呢架呢就性價比就高啲。咁呢架呢都係有電尾冚嘅。咁一樣呢個配置呢就係5+2座位，即係7座。係啦。咁又有讀者問你55啦、77啦，點解5+2呢？嗱，因為呢個座位我 show 俾大家睇一睇啊！呢個座位呢，就比正常嘅車呢，就比較呢，就冇咁闊嘅，但係呢，佢又未到係即係類似保時捷 Dodge 嗰啲咁，佢都係正常 size 左右嘅位置。係啦，咁咧呢個就即係我哋就叫做士啤位啦。咁你有陣時即係有急需要，喂載朋友去車站，咁你都可以處理得到嘛。咁你唔使硬個位5座位唔掂喎，載唔到啊。咁呢個就靈活啲。咁咧新一代呢架車咧就有埋360鏡頭嘅，同埋追加咗咧舊款係冇嘅輔助設備。例如咧就有埋盲點警示器啦。嗱，見到可以細緻啲睇睇。嗱，鏡到後鏡咧有指示燈嘅，係啦。咁當你盲點有車或者落地有人嘅時間咧，就都會有展示嘅。咁呢架嚟講，嗰個標板咧就已經係改成比較近代嘅全電子標板㗎啦，係啦，係 mon 嚟㗎啦，唔係閒針㗎啦。好，上車俾大家詳細睇睇。咁行貨啦，行貨咧就有中文標板啦，可以都好多嘢教嘅。呢架車都好多功能嘅。咁原裝有導航啦。咁眼力嘅讀者都可能知我喺邊㗎啦。咁咧就睇下佢呢個設計咧，就有一啲叫做隱藏式嘅指示燈標板，係啦。嗱，譬如我揀呢個行車模式嘅時間咧，係啦，讀者睇到啦。咁佢就咧先會顯示呢個選擇按鈕，係啦。咁平時咧唔撳選擇呢個按鈕嘅時間咧，佢就隱藏咗。咁呢個標板咧就變得係簡潔好多，就唔使話下下都幾眼燈着晒，都唔知邊個打邊個，好複雜咁樣。咁內籠嘅保養咧，上一手咧非常企理嘅，你睇到係啦，都真係冇用花，好鏡石嘅。咁現時呢架車嘅公里數咧就唔多，係啦，5萬公里嘅啫。咁見到啲細節位咧。呢條片我特登都開高清少少。呢架車係值得用高清拍攝嘅。白色車身配黑色嘅座位內籠，係啦，呢個好多客都中意選擇嘅，因為咧就真係襟身啲嘅。你去到而家呢個時間咧，睇呢部車咧，佢黑色內籠咧真係加咗啲分嘅，真係望落去感覺咧就新淨好多嘅。好，2021年、22年登記出牌落地 Land Rover Discovery Sport， 係啦，都係照舊啦。片尾咧有我嘅聯絡方法，可以咧隨時約我睇車嘅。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